係做咩做啲咁蛇龜嘅嘢咧？嗰日拍嘅把生結咗我話 OK 冇啊？喂，OK 啊，唔錯啊。不過啊，有發生一件事啊。嗰日有個客仔佢打嚟好冇禮貌，我覺得好奇怪，我已經懷疑緊佢會唔會 agent。我覺得唔緊要啦，我 send 俾我助手 check，點知真係 agent。所以有時我諗緊，哎呀，大家做 agent 點講？如果你愛同我 call block，或者你愛幫我買都好，你坦坦白白。我哋唔買嘅，但係仲要做啲咁蛇龜嘅嘢咧，project我 exclusive 噶嘛，你愛做你講咯，冇嘢噶嘛。即有時我都唔明白嗰啲 agency 究竟你係教嘅人出嚟啊，需要揾食啦，或者做啲偷偷摸摸啊嗰啲咁樣嘅嘢啊，做 agent 係咪？凡事出邊好大都講嘅你 agent，哎唷唔得噶啦，唔掂噶啦，好撚心啦，你哋做 agent 做好嚟啦，老老實實同人講我係 agent，我可以同你合作喎，或者我想同你 call block，或者我想了解我想賣 OK 嘅，我哋唔賣嘅，又唔係講聽撚到啲 agent 真係吸電話電話先驚撚咗你啦。有時我都唔明白嗰啲公司啊 leader，我唔知教乜嘢。做乜教到咁嘅人出嚟嘅？真係大家做 agent 唔好再做埋啲咁樣嘅嘢，影響到自己嘅 image。我哋係做 agent 一個專業嘅 agent 嚟嘅，俾人知道啊，好馬路嗰啲。